到 part B 啦，咁我而家有條曲線啦，就叫做 y 等於 2x 減1乘翻 e power 負 x square over 2啦。咁啊，其中 x 大過等於0嘅，咁啊，利用翻 A part 嘅結果揾翻由 C XY 軸所圍成嘅區域嘅面積。咁我哋可以首先諗下咧，其實佢當 x 同 y 係0嘅時候，個值係幾多先？因為你要判斷翻個上 curve 同下 curve 啦。咁例如你將個 x 當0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會計到個 y 咧就會係2乘0減1，再乘翻 e to power 嘅0次啦，呢度咁即係其實係負1嚟嘅。咁即係 part B 嚟講，如果你畫翻個區域咧，其實佢係咁嘅。咁啊，當 x 係0嘅時候，呢度係負1，咁由呢度出發嘅。咁啊 in 到邊度咧？咁應該係2分1嘅，不過我哋可以睇一睇。咁啊，例如啦，你代翻個 y 係0咧，咁你會見到就係 2x 減1係0啦，或者咧 e to power 負 x square over 2係0。咁呢個要寫去啦。咁所以 x 係2分1嚟嘅，即係0.5啦。咁所以其實你係幅圖大概係咁啦，跟住呢度係0.5咁樣嘅。咁你要揾嘅係呢個區域。咁所以 part B 嚟講，我哋嗰個嘅所求面積咧，個 required area 咁就會係由0 in 到去2分1，咁啊負括弧 2x 減1嘅 e to the power 負 x square over 2 dx。咁所以你就會得到咧由0 in 到2分1負 2x e to the power 負 x square over 2，跟住咧就加翻 e to the power 負 x square over 2 dx。咁你可以分拆開去嘅，就變咗做由0 in 到2分1負 2x e to the power 負 x square over 2 dx， 再加 in 由0到2分1 e to the power 負 x square over 2 dx。咁啊右邊呢個應該就冇難度啦，呢個就 A part 嘅答案嚟嘅。咁但係左邊呢個咧，例如我哋不如設佢做 I 啦，咁啊 let I 咧就等於佢咁樣。咁要 in 佢嘅話，我哋應該咧就會 let 翻個 u 啦，就做呢一個嘅負 x square over 2啦。咁所以你會有 du 啦，就會係呢一個嘅負 x dx 嚟嘅。咁然後啦，當我哋嗰個嘅x 等於0嘅時候咧，你會有 u 係0咯。當 x 係2分1嘅時候咧 ，u 咧就會係負跟住就0.5嘅 square， 跟住除2啦，咁就係咧負8分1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會知道啦，個 I 咧就會係由0 in 到負8分1啦，係咪先？咁但我哋唔中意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呢一個負呢度呢個負，令到個 boundary shift 翻轉頭嘅。咁所以就可以寫翻啦，就係由負8分1 in 到去0，跟住咧就會係負2x e to the power u 次，咁啊跟住就乘翻呢一個嘅1 over x du 啦。咁你會見到個 x 就冇咗啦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會係負2 in 咁啊負8分1 in 到去0啦，跟住就 e 嘅 u 次 du。咁所以就會係負2 e to the power u 次，咁你框翻住佢代0代負8分1啦。咁就會係負2，咁你代0，咁 e 嘅0次就係1啦。減翻代負8分1咧，就會係 e to the power 負8分1啦，咁樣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嗰個嘅 required area 咧，咁咧就會係負2乘以1減 e to the power 負8分1次，跟住咧就再加翻頭先 A part 個答案，咁就會係0.48001931419314，咁就會係呢個答案嘅。咁啊撳一撳機。負2乘翻1減 e to the power 負8分1，跟住咧就加翻0.4800193141，咁你會計到啦，就會係0.2450131119，咁所以攞近似值就係0.2450啦。咁啊，成條題目就成功完成啦。